是政府部門邀請金杯賽已經開始啦。我哋線道1係我哋嘅西區警區，線道2係我哋入境事務處龍舟隊，線道3係我哋嘅港島西消防龍舟隊。我哋好高興啦！今日其實除咗我哋來自我哋各界，即係見到我哋有漁民團隊，我哋有我哋好多嘅街坊朋友支持以外，我哋亦都有我哋嘅政府部門一齊同我哋去度過今日嘅端午同埋龍舟競技。而我哋睇翻我哋今場嘅比賽，暫時領先嘅係我哋3號線嘅港島西消防龍舟隊，而其後緊隨其後嘅會係1號嘅西區警區，而再緊隨其後係我哋嘅入境事務處龍舟隊。平時咧，我哋好多時候喺我哋啲辦事處見到佢，其實真係好少，或者話其實大家都唔係好希望佢哋真係即係展現佢哋體育嘅一面啦。所以今日就係一個好難得嘅時間咧，可以俾大家去俾多啲鼓勵同埋打氣我哋嘅3個政府部門嘅團隊喎。係啦，暫時我哋見到頂個碼頭係我哋嘅3號隊伍港島西嘅消防龍舟隊，佢哋率先都進入最後嘅衝刺環節。但係其後我哋見到我哋嘅1號線路同埋2號線路嘅我哋西區警區同埋入境事務處嘅龍舟隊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旗鼓相當，佢哋嘅節奏係非常之穩紮穩打。讓我哋首先恭喜3號線路港島西消防龍舟隊，其次係我哋1、2號旗鼓相當，我哋嚟望望先。讓我哋恭喜2號線入境事務處龍舟隊，以及我哋1號線嘅西區警區，再一次以掌聲送俾我哋嘅3支龍舟隊伍，更加都要多謝我哋呢3支隊伍所代表3個政府部門，平時亦都係對於我哋嘅非常之信任以及對我哋嘅默默付出，唔該晒。